你印象中最癲你試過冇洗身之下做嘅一個鏡頭係？係咩咯？就係暗唔係暗字我，暗字我個都仲有啲渣男。而家係出咗嚟，大家以為係假嘅，就係我哋喺新加坡地鐵。火車係佢有個三角位，有三角位。咁然後就講我行落去，共見到兩個車頭燈過嚟，咁我就攝埋嗰個三角位嗰度，咁就架車過，真拍喎！全職殺手係啊，真拍喎！咁拍 take one 嘅時候，我一過嘅時候就，我喺度嗌喎。阿賭 Sir 話：咦，你係殺手嚟嘅喎，你唔應該驚喎。我真係嚟到過。係啊，鬼叫自己就係老闆啊！拍兩個。咁拍第二剔嗰時其實係仲矛係咯。係啊，咪但係就經過咗一次，你冇咁矛嘅，即係知頭先嗰個，即係你真係唔知道會點樣。咁咧，我哋仲試嘅，我哋揾個 stand 擺張紙喺度，即係我哋同我嗰個厚度係一樣，擺喺度就試咗一次。咁我哋想試下架車會唔會有啲線啊，或者啲嘢唔知乜嘢突咗出嚟。咁啊睇張紙，咁張紙冇事，應該我都冇事。都幾可怕喎！咩事？張紙度咧，係土炮嘅試驗。係啊，咁你冇得，唔係你擺第二啲都得嘅，你擺個西瓜都得嘅。咁但係當其時冇西瓜，得張 A4 紙咁。咪香港電影呢樣嘢真係好神奇，即係過去就係咁樣走過來，真係好神奇。